會介紹呢個飯嘅，佢自己煲熱嘅。咁呢等你要開嘅，我哋一齊開咗佢先啦。好，咁拆咧，你呢就咁拆嘅，咁樣嘅。呢個咧係咁樣。好，咁咧我哋就開啦，跟住呢度。好，呢個咧係米同水嚟嘅，跟住呢兩個就會擺呢度啦。跟住呢個咧係其他調味嗰啲嘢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都要擺嘅。跟住呢個咧都要咁樣啦。首先我哋會加咗米同水入去先，咁呢個米咧就咁啦。好，咁呢啲就係米啦，好軟粒粒嘅。咁我哋咁樣倒晒入去嘅。咁我哋咧就應該咁樣，又要。好，咁我哋就要倒水啦，啲水咧都要倒晒入去嘅。咁啊，咁好啲米同水啦，即係有飯同水倒晒入去啦。好，咁呢啲臘腸嚟嘅，咁我哋搣晒佢哋出嚟先，有一個。好，咁樣嘅，咁啊擺埋出邊先，跟住就呢個啦，呢個係就擺入去嘅，咁樣倒入去，應該調味料嚟嘅呢啲，好啦，咁樣嘅顏色嘅。呢個咧係咧整完呢啲飯先要整嘅豉油嘅，咁呢個咧就要擺呢度啦，呢個盒入邊嘅，咁開咗佢先，跟住又要加少少水喎，咁啊首先開咗佢，好，咁我擺咗呢度要浸少少水嘅。大概例如呢個碟分啊，咁樣就我哋斟啦，擺一擺啲水入去先，咁樣都多啲嘅，我哋要。好，咁呢度可能就夠啦。嗰啲水好似煲緊啦，而家好，咁而家咧煲緊嘅嗰啲水，咁呢度要咁樣擺入去，跟住呢度咁冚蓋嘅，我哋要呢度有個窿嘅，咁樣啦，好熱嘅而家。我哋而家要等15分鐘，咁我哋咧就撳15分鐘啦。咁我哋咧15分鐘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2、13、14、15分鐘嘅。15分鐘完咗就可以拎呢個出嚟攤凍佢啦。我哋一齊等啦。夠鐘啦，咁我停咗呢個先，咁我而家開呢個，有啲水嘅，有啲水蒸氣，跟住入邊係咁啦，咁呢包咧就要加嘅，咁我係而家加，咁開咗去呢度有個口，好，咁呢個開咗，要咁樣加少少，跟住淋一淋，好。應該得㗎啦，然之後我就會食一啖嘅，咁樣啦。
啲米已經熟晒啦，可以食一啖啦。咁樣啦，拜拜。